我老婆同我媽啲嘢啊。哎呦，好斯文嘅喎，你講嘢，你講下。講真啦，我咧即係話未結婚嘅時候咧，都係日日渴望結婚嗰啲美好，但係結咗婚之後咧，又發現原嚟自己夾喺阿媽同埋老婆中間，真係有好多好無奈啲嘢啊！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你真係結咗婚嘅係咪啊？係啊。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其實你係咪真係中意你老婆噶？呢啲肯定啦，唔中意點可以同佢結婚係咪？問題係你平時都咁講嘢嘅，係咪？哎呀，而家心情唔靚咯，所以話，有時候唔識點去表達啲情緒，所以嚟到直播間，想求你幫幫手咯。咁你講啊，你把聲真係天生嘅咩？我唔知呢把聲你哋中唔中意，但係呢，即係話可能有時候會影響到一個人啲情緒啊、心情啊，都唔同嘅。我聽到你把聲音呢，我都覺得呢影響咗我情緒啊！我明明呢荷爾蒙爆發嘅，成身鬚根嘅，我都覺得我自己而家係個女人，同你係姊妹，你知唔知啊？唉，所以而家低迷咯。低迷嘅話呢，即係主要講啲嘢，即係希望你幫到手，因為我見你經常都幫人。你講啦，不如咁樣啦。我同你講啦，少妍姐姐啊，而家佢一個人，佢就喺鄉下住，就係因為上個月佢俾人哋撞斷咗腳，同埋撞親條腰，而家行路都，我媽呢，而家呢，佢連基本嘅生活都冇辦法自理，又賴屎又賴尿，好煩嘅。即係之前因呢，就係我家姐呢，佢係打麻雀，同埋姐夫嗌交，咁我阿媽呢，為咗幫佢，又攞晒佢自己啲私己俾晒我家姐，到而家我家姐完全都冇還翻俾佢，所以我媽而家一個人，啲飯又煮唔到，咁又冇錢喺防身，而家我又到呢個情況，我又要做嘢，我又要考慮有老婆，所以我個心呢，我真係好難頂。我咁後尾咁，我咪將我媽接翻去住咯。咁翻去住嘅呢，後生有好多人諗住同老人一齊住，特別咧同而家呢個情況不能自理嘅人，佢更加唔開心。所以我老婆呢，叫我接我媽過去住，我老婆呢，佢就執拾啲行李，帶咗個女喺出邊租房，話要同我離婚。我真係好無奈啊，小妍姐姐，我真係好想你能夠睇個諗咩辦法幫我緩解下我老婆同埋我媽之間啲關係，因為我一直我都喺度努力，都冇辦法得到好結果。但我老婆呢，佢對我媽係有意見嘅。咁我媽都幾廿歲咯，今年都有70歲啦。我都唔知道我老婆佢心係用咩整嘅，咁樓嘅老人家係咁嘅情況，不能自理嘅情況，我接過嚟住啫，有咩問題係咪？我自己阿媽喎，所以今日我都有同佢約咗上直播間睇過一陣，你幫我勸下佢啦。咁你叫佢上嚟先得噶，如果係咁樣，咁你叫佢上嚟啊！如果係咁樣嘅話，其實你可以，我唔知道我都忘記咗你乜嘢啦。你等下我先啊！月子之仇啊，係乜嘢問題啊？我想問下你，叫你家姐啊？咁點解唔叫你家姐嘅？喂？喂？因為呢個問題主要係我老婆同埋我媽之間啊嘛，叫我家姐都唔能夠起到最主要作用啦。因為主要佢哋兩個喺度唔和諧，搞到我以前好似個磨心咁，就喺度磨嚟磨去。咁如果係咁樣，你係攞啲男子氣概好卡啊！直播間嘅朋友仔係咪好卡啊？直播間嘅朋友仔係咪好卡啊？你約你老婆上嚟先啦，你約你老婆先傾啊！好啊！你等下先，你等下先，你等下先，有個匿名連麥嘅，你咪約咗佢入嚟連麥嘅，其實。係啊。
你等等，喂，小燕姐姐你好。哦，你好。你啱先咧，你啱先有冇聽到佢講嘢啊？你哋兩個之間係咪有矛盾？佢約咗你上嚟傾，係咪？係。而家佢阿媽係咪？佢係個媽。我想而家問你，而家佢阿媽佢接咗佢阿媽翻去你屋企住係咪啊？係嘅，然之後我同我個女嘅話，我搬出嚟住噶啦。你係唔同意佢接？你係唔同意佢接你家婆翻嚟係咪？就係因為你阿媽係咪因為你家婆係咪因為你聽我講係咪因為你家婆咧將啲錢俾晒佢家姐，所以你唔同意？呢個係一個原因，仲有一個原因嘅㗎。咩原因啊？小袁姐姐，你知唔知？因為佢家姐翻嚟住哦，又唔俾家用，仲要同我老公借錢俾佢使。借咗錢俾佢之後呢，佢又冇同我講自己借咗幾多冇同我講噶，又冇還噶。咁我睇唔過去噶嘛，咁有一次我就同佢家姐咁樣嘈起身啦。啊！咁嘈起身，咁佢家姐同我呢越講越激動喎，然之後就打起身嚟噶，打起身咁佢咁啱佢落班翻嚟哦，佢咩都冇講，咩都冇聽喎，就抱住我啊，抱住我咁我冇辦法喐到噶嘛。啊！咁佢家姐就攞嗰個鞋啊，扮我個面啊，扮咗我個面啊，嗰個鼻啊，全部流晒血噶啦。佢當時係抱住你係咪？咁樣嘅話，佢當時係抱住我喐唔到啊。阿哥哥啊，咁點解你可以抱住你太太咧？然之後佢喐唔到咧，你家姐可以用對鞋嚟打佢對面嘅咧，哥哥？其實咧唔係咁，即係我當時咧我嘅諗法，即係我係間交咯。咁點知我家姐佢又咁鬼咁，佢又攞個鞋過嚟先，佢好快手腳嘅，所以我當時佢好快手腳，你唔識得放開你老婆嘅咩？我問你。咁我都係拉咗佢閃咗，佢又衝過嚟，我家姐衝過嚟打咯。你唔識得放開你老婆嘅咩？咁樣，如果我想問你，你唔識得放開你老婆嘅咩？點解你一直捉住你老婆咧？係咪捉住你啊，姐姐佢？係一直捉住我啊，搞到我喐都唔喐得到嘅。咁點解佢唔喐得到？搞到我個面都腫晒。點解佢攞條鞋嚟打你老婆，你都可以願意俾佢打你老婆嘅？唔係嘅，咁我諗住兩個，咁我家姐又攞條鐵棍，如果兩個一放開手啊，兩個啊可能啊到時搞出人命咁更加麻煩㗎啦。點樣攞條鐵棍啊？咁我老婆攞條鐵棍咯，咁你同你家姐到底邊個攞條鐵棍？我老婆攞鐵棍啊嘛。你係咪攞條鐵棍，姐姐？我攞條鐵棍我都係嚇佢知㗎，我都從來都。我呢個人嘅性格，我從來都唔會講係真係會打人。咁你家姐攞條你老婆攞條鐵棍，你就捉住你老婆，任由你家姐去攞對鞋去抽你老婆，係咪咁嘅意思啊？唔係嘅，我驚我老婆攞條鐵棍，到時咧打出人命，咁我咪抱住佢咯，抱住佢。我點知我揸家姐佢又手腳咁快，佢又攞個鞋過嚟先。咁你有冇喝住你家姐啊？喝啊，我都喝唔聽啊，所以咧有時我真係夾喺中間，真係好難處理呢啲問題。咁你唔俾你家姐過嚟咪得咯？咁你點解你要俾你家姐過嚟咧？阿寶哥。咁我難得一個，我難唔到兩個啊嘛。當時情況係咁緊急。咁其實我就係問你啦，我就係問你啊，你攔得一個唔攔住你兩個，所以你攔住你老婆係咪咁嘅意思啊？咁佢攞鐵棍嘅咯，咁佢係我家姐後面佢就攞鞋嘅。佢其實講咗啲乜嘢嘅？有乜嘢口角啊？就係因為就因為乜嘢係咪？就係因為佢話你家姐唔俾家用係咪？又借你啲錢係咪？唔單止呢啲問題啊！咁仲有咩問題啊？一個借錢，一個唔俾家用，仲有咧，佢咧就我家姐咧，佢就話我老婆，佢話成日出去加班到夜晚7、8點啊，唔知你係同邊個加班，係咪喺場上加班啊？又搞三搞四，講呢啲說話。咁你覺得你家姐啱定係你老婆唔啱啊？
肯定我家姐唔啱啦，講啲咁嘅話，咁我老婆聽到嗰啲火滾咯，火滾攞鐵棍就想毆佢咯，咁我諗起一陣毆出問題啊，鐵棍喎，唔係掃。咁你都知道你家姐唔啱個哥哥，咁你都知道你家姐唔啱噶。係啊係啊。咁咪就係咯。唉，佢都蠻不講，你講啲説話出嚟，佢又冇咩小證小據出嚟，佢講啲咁嘅話，咁我老婆咁激親，咁佢又衝動攞棍。我老婆係同我講係嚇佢嘅，但係當時嘅情況咁但係你攬住你老婆，你唔俾你老婆喐，等你家姐攞對鞋嚟打你老婆，又唔係佢個意思，即係咧咁我家姐見到咁嘅情況，我又抱住我老婆嘅情況下，咁佢嗱嗱聲佢就攞鞋過嚟，砰砰砰扇咗幾下，好快手腳嘅，咁我攔我都攔唔切。其實我應該打你先係啊，我唔明白點解打你老婆嘅？你自己老婆都照顧唔好係咪先？頭家邊個㗎？我想問你。頭家係我哋啊，但係當時咧咁我家姐講我老婆壞話。咁頭家係你嘅，咁你家姐翻到去外家，你家姐係結咗婚嘅係咪？係啊，又同我想問下你姐姐，佢乜嘢問題？姐夫打咗翻嚟咯。佢咩問題同姐夫打交翻咗嚟嘅？又係出去。你唔好出聲，我問你姐姐。又去賭咧，又成日去玩咧。嗱，咁佢又去做呢啲嘢，又成日去玩，行到翻屋企呢頭家係邊個㗎？哥哥，我問你呢頭家邊個㗎？我哋兩公婆㗎咯。咁你哋兩公婆，咁點解你可以抱住你老婆任由你家姐打嘅咧？點解你唔趕你老婆走咧？唔係趕你家姐走咧？唔係啊，我老婆攞係鐵棍啊，我真係驚佢。我而家就問你，你唔好攞唔攞鐵棍？咁你老婆對你家姐有意見，你都知道兩個喺度嘈嘅，點解你唔趕你家姐走咧？你仲可以縱容你家姐咧？點會趕唔走咧？一開始你家姐唔喺度住嘅，係咪冇事咧？咁諗佢就姐夫打一樣就打傷咗翻嚟，咁你覺得抵唔抵打？哥哥，我想問下你家姐抵唔抵打？經過呢件事啊，我知道啊，佢啊俾姐夫打係抵打，真係抵打。咁咪就係咯，咁你抵打嘅，咁你都知道抵打嘅。你老婆係無辜嘅，你仲喺度縱容佢，佢喺度住咗幾多個月啊？4個零月咯。4個零月，你有冇人呢？外嫁女喺屋企住4個幾月嘅，係咪唔俾家用啊？唔俾啊，一個仙都唔俾啊！嗱，唔俾啦，咁你仲借咗錢俾佢係咪？係啊。借咗幾錢啊？3萬咯。咁你自己話啦，作為老婆，你有冇意見啊？有意見吧？咁如果我個錢借咗俾我娘家嘅人嘅話，我睇佢有冇意見咯，咁多錢咯。然之後佢又冇同我講過㗎。仲係佢唔小心講話傾偈嗰時，我聽到知㗎。係啊，幾萬蚊又唔係幾多，係咪有冇必要話搞到咁大件事？畢竟係親人。你好高工資嘅咩，哥哥？你好高工資嘅咩？幾萬蚊唔係幾多？如果幾萬蚊唔係幾多嘅，不如你養起你老婆啊！你買間別墅俾你老婆啊，唔係幾多。咁家姐係親人啊嘛。咁而家係因為你家姐後邊係點樣嘅？你繼續講埋落去啊！你點解唔俾咁又關你媽咩事呢？姐姐點解又關你家婆咩事呢？點解你要執嘢走出外家呢？咪走出去住呢？後尾佢媽做咗一件事啊，好過分啊！咩事啊？當時係因為咁樣係佢家姐打咗我之後嘛，我就報警喎，因為我落唔到呢頭氣啊，我就報警。報警之後呢，佢家姐話入去坐咗15日啦。然之後佢阿媽就係我婆婆啊，佢就一直記恨自我咯，做咗一件事好過分嘅，小妍姐姐。咩事啊？佢為咗報復我啊，將我個女啊，我個女當時啊先1歲多，1歲2個月哦。帶翻到村裏面個房嗰度啊，村裏面後面嗰啲菜地嗰度啊，挖個窿啊，想賣咗我個女啊。當時，小妍姐姐你話呢？呢個係佢個女啊，都係佢婆婆個孫女嚟噶。當時嗰個
坑咧已經畫好噶啦，嗰個女啊已經放咗入去噶啦，要唔係鄰居睇到嘅話，阻止咗佢啊，我個女啊一走到空都吉少噶啦。當時人哋幫我抱咗個女起身啦，佢阿媽仲打人哋喎，人哋先打電話俾我，嚇到我班都冇上啊抱，翻到村裡面抱翻個女翻去哦。當時你唔知睇到我個女啊，全身全部都係泥嚟噶，個把聲啊都哭啞咗啦，指甲啊全部都係泥沙，你話俾我知啦，呢個係一個奶奶可以做出嚟嘅事咩？我想問下你哥哥係咪有呢回事啊？係啊，當時我都鬧到我媽，我話你個親孫女喎，你做啲咩係咪做嘅人嘅事情啊？我都鬧得佢好犀利啊！咁你既然鬧得佢咁犀利嘅，咁即係話呢，你個老婆唔係話唔想照顧你阿媽，係因為你自己阿媽作出嚟，係咪？是作出嚟？係啊，所以呢，而家佢咁嘅情況喐唔到。咁我老婆又唔願意理佢，我又接佢返嚟，所以我老婆咪好嬲咯。咁你都知道你老婆嬲嘅，咁你連上嚟講乜鬼啫？但係我都想佢哋都係一家人，就嗰幾個人，唔好搞咁多事情啦。點唔搞咁多事情呢？我想問下你，咁你個女俾人哋擁咗落去個氹嗰度，咁你阿媽點解唔擁下佢自己呢？點解要擁你個女呢？又過咗去幾年噶啦，而家又冇咩事情，過咗算咯。我想問，咁你過得你話你過得到佢係咪？你過得過去？你覺得你認為係過咗去就算數，係咪咁嘅意思啊？你過得去，我過唔去啊？吓？係啊，老婆都過咗幾年啦，呢件事情唔好執着啦。佢啲老人家而家70歲咯。咁70歲就應該要贍養佢，係咪咁嘅意思啊？畢竟係生我養我嘅人，而家佢又唔理得到自己嘅生活，又賴屎賴尿，冇人理，佢會好慘噶。語言識別唔到，語言識別唔到啊！語言識別唔到啊！呢個哥哥，你可唔可以等我一陣，我攞支水啊？唔好意思吓，呢個叫呢個曾家大少嘅係咪你啊？你係匿名連麥嗰個哥哥啊？如果係嘅話，唔該你匿名啊！如果唔係嘅話，你遺臭萬年啊！小月你好，你好啊！我諗起咧，之前話有一個家婆咧，將個孫女拎咗出去，俾嗰啲咩神啲乜嘢婆，跟住吉啲乜嘢針落去，令我諗起呢件事啊！點解做得出嘅？呢個我又唔講佢住啊，阿哥哥，你係咪你哥哥呢個匿名嘅？係啊。你就覺得應該算數係咪？咁都幾年時間咁長咯，既然而家冇問題咗，咁而家佢又咁老，又係生我養我嘅媽媽，咪算咯。而家都70歲咯，仲有幾多時間佢喺呢個世上，咁咪最後呢段時間咪放過佢咯。你可憐佢啊？咁邊個可憐你個女啊？你個女差啲死咗噶啦！哥哥，老婆算啦，過咗咁多年咯，執着邊個都會扭嘅，係嘛？都係希望自己嘅仔女新抱對自己好啲。倒數第一咪。哥哥，你我都有犯過錯嘅，我都係想老婆你。嗰個係你個親生女嚟㗎，你阿媽咁樣做，佢犯咗一個好嚴重嘅錯啊！你唔可以話佢依家老啦，幾年過去啦，你叫你老婆消氣，你要明白你個老婆10月懷胎生佢出嚟㗎。嗰個係你阿媽冇錯，但係有啲事做錯咗，唔係話原諒就原諒㗎。你真係講得好輕鬆啊！你一個老人家佢點樣做？呢啲係報咩應？你如果係話你對你阿媽有孝心嘅話，你可以去請個人去服侍佢，但係你唔好要求你老婆一定要去照顧佢。你明唔明啊？如果你係想你老婆同你
仲係喺一個屋檐下生活嘅話，你只能夠係請個工人去服侍佢。聽唔聽得到係啊？啊，所以咧，你講呢啲嘢我都明白，即係人非聖賢，邊個都有犯錯噶嘛。但係你有啲錯係唔可以原諒㗎，亦都唔係話你就咁講咁輕浮。哦，幾年過去啦，算啦咁。有啲嘢做咗出嚟係刻喺心㗎，你明嗎？係佢嘅親生骨肉，亦都係你個親生骨肉，係佢個親孫。唔係話你一兩句話過咗幾年就算，哦取錯啦咁，有啲錯係唔可以原諒㗎，你明唔明啊？呢啲佢個女，即係你個女，佢咁細個，佢做一啲咁嘅事，係一把刀插喺佢心咁痛㗎。你如果係孝順你個老母，亦都想你老婆好嘅話，同你好好傾嘅話，你就只能夠去請個人去服侍你老母，呢啲係最好嘅解決方法。你聽唔聽得到啊？我聽到啊，即係話咧，而家呢個女都冇嘢咯，又過得都幾好，算啦。呢個畢竟係我親生媽媽，你叫我能夠點啫？係咪先？我做仔嘅。嗰個係你親生媽媽，但係嗰個係佢嘅親生女，亦都係你個親生女，你都仲唔明？咁你嘅意思即係話算數？即係話咧，邊個都有錯嘅時候，即係咧人哋話，但係唔係每一個人都可以放低所有事情嘅，你明唔明啊？咁唔係啊？呢個姐姐就話咧，真係唔係話，咁點解你個家姐唔負責任嘅？點解佢唔可以去你家姐嗰度嘅？佢唔係使咗你家姐唔係使咗佢使晒佢啲積蓄嘅咩？點解唔去佢家姐嗰度嘅？點解你要接翻嚟咧，哥哥？佢有佢嘅頭家，然後咁佢有佢嘅頭家，點解啲錢會俾咗你家姐唔俾你嘅？咁奇怪嘅？唉，佢連呃帶氹咯。咁佢連呃帶氹嘅，咁點解你唔叫你家姐負責咧？咁奇怪嘅你？而家佢都好難，所以咧佢冇辦法。咁佢難，咁你老婆都難噶，你唔難咩？咁我問你，你唔難咩？我老婆呢幾年喺我阿媽有病嘅時候，佢一樣都唔去睇過，一眼都唔去睇過。逢年過節都唔會話去一齊食餐飯。咁你話俾我知，我話俾你知啊！如果我家婆咁樣對我個女嘅話，我亦都唔會去睬佢。呢個係身為女士，身為自己個老，身為做自己做阿媽嘅人嘅感受，你明唔明啊？咁我係個仔，咁我家姐係個女，咁佢有佢哋嘅家庭，仔女都係一樣嘅。咁佢有佢嘅家庭，咁點解你啊？咁點解佢有佢嘅家庭？咁佢明知佢阿媽一個人嘅，佢仲要坤咗佢阿媽啲錢呢？坤咗佢阿媽啲錢，點解唔負責任而要你埋單呢？大家男女平等係咪啊？唉，佢自己而家過得好困難，佢見我收入話可以，所以呢，佢咪諗住我多啲包容咯，叫我咁即係你都識得講話你收入可以啦，咁你收入可以，咁你更加係去請個人去服侍你阿媽啦，唔好搞到兩公婆嘅感情咁樣唔好啦。阿姐姐啊，咁我問你啦，咁你心入邊都有條刺啦已經。我問你啊，姐姐，我問你啊，嗱，呢個哥哥嘅老婆，咁呢家佢就叫你原諒啦，咁你話你搬咗出去，你想點樣啊？嗱，你連上嚟，你又想點樣啊？佢就叫我勸下你，你制唔制先？梗係唔制啦，我邊度會制啊？我都唔係唔孝順嘅人啊！我自己嘅爸媽我該照顧，我該俾錢。但係呢個人啊，佢阿媽冇得啊，佢係差啲殺咗我個女嘅兇手嚟㗎。我邊啲可能會去照顧佢呢？小燕姐姐，你話係唔係呢？嗱，你聽唔聽到？其實你自己可以照顧咯，但係你唔能夠勉強一個咧冇照顧佢嘅冇，即係點講咧？冇生佢嘅冇養佢嘅人去照顧咯，哥哥。咁佢既係人哋新抱喺呢頭家，咁呢個都係
有呢個義務噶嘛，咁我做仔嘅有咩義務啊？有義務去照顧你老母嘅就係你身為仔嘅有義務，你家姐有義務。嗱，我同你講，你個老婆係冇義務嘅。我家姐係個女噶嘛，我同你講，嫁出去潑出你個水。唔係啊，阿哥哥，我同你講，你好偏嘅。嗱，我同你講，如果我同你做老婆，我同你做老婆嚇，你覺得有冇義務㗎？我想問下，你對我好嘅，你當我親生女嘅，我係應盡我嘅義務，但係我係無義務嘅。我同佢有血緣關係係咪？我同佢識得係因為邊個啊？我話俾你知啊，我喺你屋企捱苦，我喺你屋企同佢能夠同佢相處係因為邊個啊？係因為你啊，係咪啊，哥哥？冇你嘅，我同佢係咩關係啊？無線關係都冇條。我憑乜嘢要養啊？如果佢咁樣對我，點樣咁樣對我個女？你要求你老婆對你阿媽好，你阿媽對你老婆點啊？我問你啦，啲關係。我問你，如果啊，我問你啊，做媽咪嘅人，如果你個女俾你個家婆抱咗去舊地嗰度，挖咗個窿，㧬落去嚇下你咧，或者點樣咧？你個心會點？呢世冇辦法。媽媽嚟嘅喎，你自己係一個媽媽喎，我同你講喎，你難唔難受？你自己眯埋眼諗諗啊，你覺得恐唔恐怖？我都鬧咗佢好犀利，你又話你個妹要養你阿媽，你冇可能話個老婆要養你阿媽嘅。你鬧得佢犀利，你願意原諒佢，你係冇辦法唔原諒佢，係咪？就算你唔原諒佢，你都要有義務去贍養佢。但係你老婆有咩？你覺得憑乜嘢啊？憑佢係佢個女嘅殺人兇手。究竟係我親生阿媽生我養我嘅，咁你咪你養佢咯？咁點解要你老婆咧？咁咪你養咯，你去照顧咯。要麼就係叫你家姐同埋你一齊去諗辦法去照顧咯。你老婆係冇義務去照顧你阿媽嘅。如果你老婆冇嘢嘅時候，你阿媽唔係做咗啲咁嘅事。其實我媽心唔壞㗎，將心比心。如果係你阿媽對佢好嘅話，佢又出於真心，又可以對你阿媽好去照顧你阿媽心唔壞係咪？人呢係將心比心㗎喎。世上冇壞人咯。嗱，我想問下你，有冇50歲嘅姐姐？50歲嘅可唔可以連上嚟？上邊嗰啲都係30零歲嘅係咪？有冇50歲嘅阿姨？我想問下你，作為一個嫲嫲，你做唔做出呢啲咁樣嘅嘢？我想問下你，如果你問下你50歲，大家都係同年人嘅，個心壞唔壞？我雖然未夠50歲，我個仔都未結婚，但係就算我做嫲嫲嗰日，我都唔會做呢啲咁樣嘅事情嘅。殺人兇手。嗱，呢個叫做唔知咩媽啊？嗱，你講下嗱。Angel 媽。Angel 媽，你講下。嗱，我明白呢個男人，亦都明白呢個女人。嗱，我嘅睇法就係咁樣。呢位先生呢，就佢想佢老婆服侍翻佢阿媽呢，係啱嘅，即係佢嘅心想孝順自己人服侍。咁呢，但係我同呢位先生講，有時啲嘢真係唔好勉強，人哋個心不甘情不願嘅去服侍，等於送羊入虎口，你制唔制啊？嗱，好啦，到呢個太太，我亦都同佢講。我有類似嘅情況發生，我奶奶即係冇你咁激進啦嚇。咁咧正如李先生所講，都幾十歲啦。咁咧你可以原諒嘅就原諒，忘記呢件事；唔可以原諒嘅就你而家直率係唔可以原諒。咁樣即係我亦都勸呢位太太係盡量忘記呢啲唔開心嘅嘢，因為佢而家都冇殺傷力㗎啦。我意思係咁啊，咁可以忘記仇恨嘅，亦對自己亦都係一件好事。冇可能㗎，我冇可能忘記得到㗎。我發夢我夢到啊，我都會發惡夢㗎。嗱，如果你真係忘記唔到咧，咁阿先生佢亦都表咗態啦，咁你唔好夾硬勉強啦。其實咁啊，嗰位姐姐，我係咁諗，即係咧，我可能會考慮得更闊啲，即係話咧，你諗啦，邊個做新抱嘅唔照顧家婆啦？如果傳出去俾人講出去嘅咧，人哋周圍街坊都笑死啦，係咪先？點解我要叫佢照顧就係咁啦？我就驚咧，日後啲街坊鄰舍村入邊啲人個個唱衰咗我老婆，咁呢個咧講佢心態唔好，講佢心胸唔廣闊，
啊，點解要同個老人家都70歲啦，同佢計較咁多嘢啫？係咪先？幾廿歲人啦，半隻腳都入咗黃泥啦。你又要明白啦，呢個係你嘅意願，又唔代表佢嘅意願，真係逼唔嚟嘅噃。我點解突然間咁連上嚟？平時我唔中意連麥，但係我覺得你好慘咯。你太太我又明白佢咯，即係你兩個我都明白咯。嗱，阿先生你真係唔好夾硬勉強啦，你睇想辦法使少少錢，即係請啲譬如鐘點日晏晝幾個鐘服侍下佢，咁亦街坊亦都眾所周知，佢做嗰啲咁嘅嘢，激到你太太係真係好辛苦，放唔低都正常噶。嗱，你理解佢嚇，唔係，其實咧，呢個姐姐話你兩個都理解，咁如果你墮咗入角色咧，就知道咧心跟唔到肉咧就唔知凍嘅，好多人好難釋懷嘅。如果唔係嘅話，佢都唔能夠做凡人啦，係咪？因為我哋大家都要七情六欲噶，咁呢個姐姐仔咧亦都冇辦法勉強，係咪啊，姐姐仔？係啊，佢家婆啊，呢個家婆啊，佢以前啊對我個女唔好喎，嫌唔嫌我生個係女？我以前自業嗰時啊，嗰啲雞全部都係攞俾佢阿家姐食嘅，從來都冇攞俾我食。啊！我都係食外賣啊，有時啊，小袁姐姐你睇下，我個結婚嘅金戒指有啲乜嘢啊，全部都俾攞晒啲小氣嘅話，我發覺你一啲都唔尊重你老婆。呢個哥哥話乜嘢？阿先生嗱，就當佢小氣啊，咁你唔好逼到佢，即係好似話晒佢係你個女個阿媽嚟嘅，即係你可唔可以逼到佢咁樣好崩潰咁樣咧？搞到佢即係對你個女個長大過程都唔好。你諗諗，你自己可唔可以洗腦咧？到呢個階段就，哥哥人哋點講人哋個事？哥哥，我其實我想講嘅啫係咧，你想唔想同你老婆過先嘅？其實呢個肯定啦，但係我唔可能又唔要我阿媽啫嘛，一個人一世就得個阿媽。你話依家冇人叫你唔要你阿媽，我都同你講啦，你依家唔係話經濟唔好，真係請唔起人。你就算你經濟唔好都好，你可以同你家姐兩個人商量，每一人出幾多錢嚟照顧你阿媽，而唔係佢強迫你老婆必須要去照顧你阿媽。阿姐姐啊，唔好道德綁架你老婆。你如果係話想個家庭好嘅話，最好嘅方法就係揾人照顧。其實你老婆都冇咩㗎，你只要你唔使去照顧你阿媽，佢就唔會話離家出走，唔會話出去住。其實好簡單去處理呢個問題，你係太過執着啦。一下子你又話村嗰啲人點講，我理鬼人哋點講咩？佢唔係因為村嘅問題，人哋出邊，佢係因為佢自私，佢哋係好自私，佢只不過係呢個係藉口嚟嘅啫嘛。又話外邊啲人點講你老婆，其實你最終目的你就係保留自己嘅面子。唔係啊，佢係理所當然啊，佢覺得我嫁得俾你嘅，我就理所當然要照顧我老豆老母，無論我老豆老母做咗對你做咗啲乜嘢都好都算啦，係咪先？人都已經幾廿歲啦，佢嘅意思係咁樣。啱唔啱啊，哥哥？係啊，咁你諗啦，做新抱嘅照顧家婆唔係應該嘅咩？咁你都要睇下佢整唔整啊先得㗎。同你講咗咁耐，你都唔知係唔應該嘅，因為你阿媽冇生佢養佢，冇絕對㗎。佢點應該呢？我都啱先同你最應該嘅講咗啦。就係你同埋你家姐。姐姐，我唔係阿哥哥，我都同你講咗啦。講咗啲乜嘢啊？我同你有關係，我同你係夫妻關係。如果唔係因為你，我同佢一無線關係都冇。佢冇養我嘅。佢冇養我嘅，佢冇生我嘅，佢仲喺度不斷咁蹉跎我、糟質我，連我自己嘅骨肉佢都要搞成咁樣。佢就係因為佢自己嘅目光狹窄，佢愛佢個女，咁你個老婆都愛你自己個女㗎，唔通你做老豆唔愛你個女嘅咩？苦毒都不吃兒啦，但係你老母可以做盡呢啲咁樣喪盡天良嘅事。但係你依然可以呢，好似鬼揞眼咁樣去覺得啊，我咁樣做係啱嘅，咁有咩好傾先啊？咁如果我老婆唔照顧佢，第時呢，俾人哋周圍啲人笑，俾人哋講到你笑嘅，人哋只會話你老婆講真句啊，在乎嘅唔係你老婆啊，係你自己在乎人哋點睇啫。係啦。
身正不怕影邪，我怕人哋講咩咩？咁人哋話你乜嘢你就會去乜嘢嘅話，咁仲使做人嘅咩？嗱，Angel 媽媽，你只要自己冇做錯嘢。Angel 媽媽，因為你話咧，你了解呢個男仔嘅呢個心態，同埋咧呢個姐姐嘅心態，咁你嘅建議係點樣呢？我覺得呢個哥哥太過執着啦。太過執着係咪啊？太過執着啊！你放開啲啦。又執着又自私。咁即係人咧，我講我嘅睇法嚇。人係為自己而活㗎，你揾啲藉口咧就話驚人哋即係睇唔起你哋屋企啊，老咩即係咩人哋唔照個新抱唔照顧佢媽，咁人哋眾所周知，佢都做過啲咁嘅嘢對佢自己嘅孫啦，人哋佢阿媽點會條氣順啦？其實呢個係道德綁架，我同你講係道德綁架。冰淇淋湯圓佢自己諗出嚟嘅道德綁架，你根本唔係事實嘅道德綁架。你係咪孤寒啫，哥哥？你孤寒唔想嘥錢啫，所以你想要免費。姐姐，你哋經濟而家係點樣啊？姐姐，唉，其實佢有幾多錢，佢自己唔知啊。即係唔係好有錢嘅。講係講請人啦，講係請人咯，到最後咩？淨係唔係一樣，係要我嚟擦屎擦尿？點解啊？即係經濟一般般。係啊，佢一般般之㗎，佢自己講出嚟好咁樣要面㗎嘛。咁你經濟一般般，你可以考慮下你自己身為一個仔，咁你家姐又咁樣嘅話，你兩姐弟去搞掂你阿媽。我建議一人出一半錢好，乜都好，一個邊個寬鬆啲嘅就出多啲，邊個冇咁寬鬆嘅出少啲。咁佢家姐都唔負責任啦，你聽佢咁講，我建議你啊咁啊，姐姐，你咪有一個小朋友有個女，你有冇仔啊或者係乜嘢啊二胎啊三胎之類嘅？冇啊，冇㗎係咪？冇嘅，你不如咁樣啊，姐姐，你而家咧呢段時間咧，你自己養活你自己個女。如果嗰間屋咧，如果係唔使供嘅話，如果要供就冇辦法啦。如果唔使供嘅話咧，你叫你老公走翻去嗰間屋嗰度服侍佢老豆老母，佢阿媽啦，賴屎賴尿服侍到佢終老為止啦。佢應該嘅，但係你冇義務嘅。係啊，我冇義務㗎，我都同佢講啦。你咁樣得唔得啊，姐姐？我話佢知，我係唔同意佢阿媽去我屋企㗎。如果唔把佢送走嘅話，我就賣咗嗰個屋，我離婚㗎啦。點賣咗間屋？嗰間屋係你嘅咩？因為當時佢出咗呢件事之後嘛，佢嗰個我老公覺得佢比較對唔住我咯，所以佢話個屋個活動我呢度嚟㗎，係我自己㗎啦，而家。而家係你自己嘅。係。咁咪算數咯，哥哥，你同你老婆有緣無份嘅。如果你夾硬嘅話，咁你要唔要同你老婆繼續啊？冇㗎啦，肯定要啦。咁要嘅話，你咪走去自己服侍佢咪得咯。分開係咪？哥哥，我話俾你知，你繼續強迫你老婆去照顧你阿媽，必須係會分開嘅。你老婆絕對係會同你分開㗎。我話俾你知啊，你想兩頭顧，你就只能夠請人或者你自己去照顧。哎呀，我都唔強迫㗎啦，即係話咧，人哋話愛屋及烏，你哋都唔明白嘅。你唔好講綁架，你唔好講呢啲嘢。我走唔甩㗎。有隻狗吠你，你又死唔好。唔好意思，我嘅隻 Angel 吠啊。倒數第一咪。係姐姐，你又點樣啊？姐姐，哥哥啊，其實當年咧，你阿媽咁樣對你個女咧，你老婆已經係冇報369，其實你家婆你阿媽應該係負刑事責任嗰啲應該係叫做故意殺某人某罪啊！故意謀殺當然係未遂，但係刑都好重㗎。你自己諗下，你阿媽而家可以喺呢啲地方嗰度度過，可以睇到社會嗰個發展。佢一早入去踩衣車啦，佢唔應該過得咁好嘅。佢喺入邊應該要執狗屎、掃狗屎、踩衣車嘅。我同你講，佢入咗去仲好啊！包食包住包醫療，仲唔會彈添。我同你講。算啦，呢個都係細報嚟嘅。阿姐姐，哥哥，我同你講，你太太已經係好仁慈啊。當然，你啱啱我咁樣聽你講，你估計都係一套屋佢搞掂咗自己拆掂佢。但係你唔可以要求你太太。惡毒啦話，唔係你阿媽，你咁嚟講。咁嗰個係咪你個女啊？呢個世界講法治世界嚟㗎，講唔明嘅。哥哥，你講唔講得明？你媽已經係犯法㗎啦，係違法啊，大佬。哥哥，你講唔講得明？事情都過咗咁耐咯，而家我個女又覺得好地地嘅。你過唔過得咁耐都好，你始終都係違法啊！你講唔明嘅。
係，我想大家好啊！我想講咧，哥哥，其實你阿根兒都似你阿爸，唔係似你阿媽同家姐噶啦。其實你一家人嘅思想都一樣啊！即係你，其實你而家冇發脾氣嘅咋，我相信你發脾氣嘅時候咧，唔會好得過你阿媽同你家姐噶。同埋咧，阿姐姐啊，唔使要俾佢道德綁架噶，過活好似阿小圓講嘅，過好你嘅生活，養大自己個女。如果間屋有得分嘅，就分翻啲錢。唔好再喺呢個家嗰度啦，女人咧喺一頭家度咧冇老公支撐咧係冇地位啦，冇任何嘢咧。佢到而家都係幫自己嗰邊嘅人，又幫家姐又幫阿媽嘅時候咧，你企唔住噶。嘉文姐，幫佢咧，佢係應該嘅，因為佢要扶佢自己，佢做子女嘅。你可以行翻去，你可以唔做嘢，你可以同你老母攪屎攪尿，因為你老母同你攪過屎攪過尿。唔係啊，我咪咁講咯。但係佢哋就冇義務嘅，你老婆佢唔中意嘅，你唔能夠強求，唔得嘅話咧賣屋就係咁簡單。姐姐，我好支持你嘅。係啦，我咪就係咁講咯。我支持你買屋嘅，因為咧個男人唔係你個後盾嘅話咧，冇用噶啦。你呢間屋咧係冇地位噶，所以咧你早走早着啊！呢個男人都係成個 PUA 你噶，點解要照顧一個毒害自己個女嘅人啊？我有個方法，你哋個個都咁理解我啊！真係好理解，因為佢哋都係女人嚟噶嘛。點解啊？因為我都係一個受害者嚟噶。你個老公唔撐你咧，你響無論你家庭做到幾好，你都係唔好噶，最衰嗰個嚟噶。你聽唔聽到？我有個方法，明唔明啊？係姐姐，勇敢啲，自己走出去攞嚿錢。可以打天下噶啦，使鬼理佢咩？啲一老一亂嘅全部都係垃圾嚟嘅，又打人啦，哇！揾拖喺打面喎，大佬，我老豆我老母都未掂過我啦。小圓姐姐啊，你點解連咁多嗰啲咩咁多八卦啲女人上嚟嘅？唔係八卦，係揾你。你唔好講呢個嘢啦，唔好講呢個嘢啦。嗱，阿姐姐，你唔好出聲啦，呢個後生仔。呢個姐姐話我都係過來人，因為好多人咧自己又媳婦捱成婆咧，佢係真係好艱難嘅。安堂老人一日食2次，每次朝頭早3粒，晚上3粒。咁樣啊，阿先生啊，我有個方法。咩方法？你就即係將你老婆嗌翻嚟個念頭你打消，你揾第3條出路，就係你個媽咪揾個護老院，就即係俾夾少少，即係俾少少錢，能力上限，你多啲去睇佢。呢啲唔係嗰個地方都有護老院㗎，Angel 媽咪冇咁嘅錢係啊。佢都係充大頭鬼，仲有咧，其實最好嘅方法就係你辭工，你走去揾佢，你自己諗辦法找零工養翻住你個老母，你個老婆咧就養住你個女，養到咧你個老母香咗之後咧就回歸家庭，就係咁簡單，唔好攬翻嚟咧篤眼篤鼻，日日喺度揞三揞四，你攪你嘅屎，食你嘅尿就咁簡單。係，姐姐你可以避免好多不必要嘅委屈啦，或者傷害噶。如果唔係屈到自己生病咧，冇人理你噶，冇人睬你噶。姐姐你一定要退一步，海闊羽扇咩？我話俾你知，你進一步嘅，你應咗佢嘅咧，羽扇繚生；你退一步嘅，你應咗佢嘅話咧，你子宮肌瘤。我希望咧，你夾喺中間咧，咽口殘存，吐口氣，聽咗之後就冇事噶啦，按自己嘅生活而走，好唔好？冇錯啦，聽我講啦，我都係行過嚟嘅一個人啊！你對嗰個家點好都好啦，你都係唔係一個好人嚟噶？咁唔係，哥哥咧，我相信你對你老婆都好嘅。嗱，姐姐你自己捉好間屋，養好個女。哥哥你就行去攪屎同埋攪尿，好唔好？小圓姐姐啊，我上嚟咧，本嚟咧都係希望大家幫我緩解下呢啲。呢個問題就到此為止啦，哥哥唔好再搗亂啦。根本你唔好道德綁架人哋先得噶。係啊，退一步啦，哥哥，我聽你個口音，我大概知你係邊度人。我同你講，你哋嗰邊啲人咧文室就係文室噶啦。我唔講邊度啦，乜就又話引起公憤。但係咧，你記住，你照顧你父母係應該嘅，你嘅老婆係冇呢個義務。
呢個第一，第二，你當年你阿媽已經係違咗法㗎啦，咁你哋冇去處理呢啲事情咧，我已經係好難理解㗎啦。快啲就係乜嘢啦？咁而家你再去講呢啲嘢，我覺得就冇意義啦。都係小圓姐姐嗰句説話，你照顧好你阿媽，你個老婆照顧好個女，係啦。你走翻去矯屎，走翻去呢個係最實際嘅，最實際嘅。仲有你仲有個家姐㗎嚇，我同你講，從法律嚟講，你兩兄妹係你兩者但係必須。呢個係你嘅義務，重明白嗎？係我落去啦，就姐姐唔講咁多啦，我係過來我講聲俾你聽啦，決斷啲就個海闊天空。如果唔係咧，屈死自己咧，你病都冇人睇嗰陣時，冇人可憐你，屈死自己啊！知唔知啊？係嘅，明白。嗱，我唔拉你傾噶咯，因為我又要賣貨咯噃，哥哥。好嘅，我哋要上班。好啦。你自己諗下，去矯屎矯尿啊，買定啲尿片啊！嗱，多謝晒你啊！咁大家都知道咧，阿小圓咧而家